好，咁啊第22題嗱，其實呢一種題目咧，佢係全部都係 alpha、beta 咁啊啲邊冇實際數字。其實有個方法可以做嘅，其實咧你可以用量角器同埋間尺去度嘅。全份卷係呢一題係做到嘅啫。咁啊，因為其他正常都會俾啲咩48度咁，佢唔會話真嘅。但係呢個圖咧冇限數字咧，你度到幾多你咪畫幾多，咁我同埋啱比例咯。不過我而家喺呢度咧就唔展示啦，喺 iPad。咁我就真係做一次啦。咁啊，我哋要揾 CE over AC， 咁我就分別揾下 CE 係幾多，同埋揾下 AC 係幾多。In terms of 邊條邊好咧？咁啊 CE 同埋 AC 咧要揾條橋梁啊，咁啊會揾 CD 即係 AB 呢條咧，因為佢哋一樣嘅。咁所以咧，我上面個三角形我就會諗啦，咁啊對邊 CD 係鄰邊 ，CE 係斜邊，鄰斜 cosine beta 等於 CD over CE。咁我要計啲咩啊？我要計 CE 啊。因為我最尾要計到 CE over AC， 咁我呢度咧寫咗 CE 係咩先？係 CD over cosine beta 下邊。咁喺 AC 咧，我又用對鄰，又係鄰斜喎，咁啊又嚟 cosine alpha 就會係鄰邊 AB 除 AC。咁我今次要揾嘅係 AC， 咁啊將個 AC 乘過去啦，將個 cosine alpha 除翻過嚟。咁最尾咧，你就可以計得到 CE 同埋 AC 係啲咩啦。咁最尾寫嗰個分數咧，唔好寫分數，寫除號，你會好做好多嘅。因為咧，你一個分數再分數一個分數咧，你做唔到㗎。你除號可以做咩？除號可以將啲分數變成好分子分母顛倒嘛。AB 同 CD 咧，我哋係約咗嘅，知道。咁所以最尾答案咧就會 cosine alpha 喺分子，cosine beta 喺分母。答案係 B。